好，呢個就係第四個嘅分享討論嘅問題。咁呢就係第16章嘅第17節至到第19節嘅。咁呢就呢個呢，其實就最簡單啲講就係到呢，就係到耶穌如果佢明明知道彼得會咁論盡嘅話，對我嘅認識都唔係完完全全明白嘅話，點解耶穌要將佢嘅教會建造喺呢個嘅磐石上邊呢？我要將天國嘅鑰匙亦都俾咗佢呢。咁呢個問題就話到耶穌明知道彼得嘅認識唔完全嘅話，點解仍然要將天國嘅鑰匙交俾佢呢？咁所以呢段嘅經文去點樣去理解呢？咁大家可以停一停，你要先作一啲嘅分享討論，之後呢，我哋再睇呢個嘅視頻。咁嗱，呢度有幾個重點啦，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到第一，耶穌睇呢嗰個啟示嘅回應，而唔係一個完全嘅理解。咁呢，就喺馬太福音嘅第16章嘅第17節裏邊，佢話：這不是屬血氣嘅指示你的，乃是我在天上嘅父指示的。耶穌一直同天上嘅父神有好高嘅系統嚇。但係呢班嘅人即係彼得啊、彼得啊、約翰啊呢啲，佢哋其實跟咗耶穌咁耐，其實佢哋有冇能夠喺即係天父裏邊有嗰種嘅契合呢？而呢一個嘅咁嘅認信呢，就證明到神係直接去同佢啟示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講到話到，我哋相信神，其實我哋同好多人啦、好多朋友傳福音啦其實我好大嘅感受就係到咧道理咧，我都可以講好多嘅，而佢哋都要去明白同埋接受嘅。但係去到底佢哋唔願意去接受嘅原因係啲咩嘢呢？其實都係佢嗰個自我嘅問題。有好多嘢佢放唔得低，有好多嘅觀念佢唔能夠打破咁所以其實呢，到最歸根究底呢，其實我成日都講一句就話到係一個聖靈嘅工作，係嘛？即係唔，其實我都想係咁，因為你信耶穌唔係因為憑着我嗰個嘅理解能力，憑着我把口嚟到去信，而係聖靈親自嚟到去感動。所以其實呢度有個停一停在度，我都想大家都留意一下就，你真係要傳福音嘅話呢，你真要為到嗰個人禱告，求神嚟到去點樣嘅嚟到將佢嚟到生命有嗰個轉化。咁咧，所以咧，彼得佢呢句嘢咧，就算佢跟咗耶穌咁耐，或者你話佢即係一個好性情中人即係講又好沒遮攔，喐嘢就講無論佢嘅性格係點樣樣，佢能夠講到一句咧，呢個係一個聖靈係神佢親自嘅感動，以至佢係神親自嘅啟示咁有時我自己都覺得係嘅，因為我對於個聖經嘅明白我嘅成長嘅路其實歸根究底都係聖靈佢俾我個嘅理解，俾我嘅啟示，冇一樣嘢真係由我自己好努力去點樣成嚟到去揾佢出嚟咁所以呢，其實有時都係禱告啦。即係一個應用，其實有時我自己喺公司度做電腦，有啲個難題我未解決得到我真係祈禱嘅咁或者可能安靜休息一下，再翻返轉頭嘅時候呢，面對呢啲咁嘅困難呢，解決咗。咁或者喺個信仰上邊，喺個工作上邊，喺人處人嘅方面有啲咁嘅難題嘅話，都係祈禱，而係神係開路嘅咁咧，而耶穌係肯定嘅話到就係從神而嚟嘅信心同埋啟示嘅回應，而唔係彼得對彌賽亞嘅完整嘅神學嘅理解。咁所以呢，即係嗰個嘅建基就話到係神嘅啟示啦咁咧就Ulrich Luz 咧，佢個評論就話到呢，彼得嘅宣認呢並唔係基於人嘅知識，而係天父嘅啟示。而呢個嘅咁嘅信仰呢，係教會建造教會嘅基礎。即係換句話講呢，其實我哋教會都係建立喺神俾我哋每一個嘅信徒嘅啟示嘅裏邊。我哋能夠認耶穌基督為主，我哋認呢個天地萬物裏邊有一個創造宇宙嘅主宰。呢啲全部都係神俾我哋啟示，唔係話我哋去計數計出嚟當然我哋睇呢個嘅神嘅創造花草樹木即係我都唔可以抵賴即係永能和神性係明明可見㗎雖然眼不見，但係藉著佢所造之物就叫人無可推諉我都唔可以推諉。然而咧，我真係能夠心悅誠服嘅嚟到去講出話你係我嘅生命嘅主。呢個其實係神
佢俾我哋嘅一個啟示嘅能力。咁第二點就係屬靈嘅權柄係基於呼召同埋恩典嚇，而唔係一個完美嚇。其實我哋能夠能夠成為基督徒，唔等於我哋完完全全認識基督嚇，而係其實我哋根本就係喺一個嘅成長嘅路裏邊。你可以問世上任何一個嘅基督徒話我哋相信耶穌嘅人，你問佢你係咪真係完完全全知道基督嘅道理呢？冇一個可以，就算教宗都唔可以。點解呢？因為如果佢話佢係即係有耶穌基督嘅道理啊，明白晒嘅話呢，佢就等於係神啊嘛。所以其實我哋就喺一個嘅唔係話好理解，但係喺一個咁嘅方向係理解嘅方向嚟到向前走嘅一班嘅人。所以而彼得呢係第一位公開能夠接受到神嘅啟示，而能夠公開承認耶穌係基督嘅人。佢係代表咧門徒群體嘅一個嘅信仰嘅突破。所以咧，即係呢個鑰匙交俾佢係因為佢係冇誤嘅嚟到判斷，因為係神主動揀選佢而託付佢，而將呢個嘅信息，將呢個屬靈嘅權柄嚟到講出嚟。喺整本嘅聖經裏邊咧，神咧成日都係揀一啲咧好軟弱唔完全嚟到承擔神好重要嘅使命嚇，例如摩西、撒母耳、大衛、保羅等。咁咧，神唔係揀選一個已經完全嘅人，而係一個咧係學會去點樣去倚靠，知道自己係虛心嘅，知道自己係完完全全靠神嘅人咧，呢個係最緊要。咁第三點就係話到呢一條咧係一個漸進嘅門徒嘅路。彼得咧雖然咧喺呢個時刻咧唔完全了解耶穌基督十架嘅使命，但係耶穌知道佢喺將來嘅成長，知道佢會悔改同埋承擔責任。喺耶穌復活嘅後咧，彼得咧3次被耶穌呼召餵養我嘅羊。而喺使徒行傳嘅裏邊咧，彼得咧係第一個受聖靈嘅感動，然之後咧就充滿，然之後咧就去講佢第一堂嘅道嚇。咁彼得咧係耶路撒冷嘅領袖並且打開嗰個福音俾外邦人嘅門。所以咧彼得俾耶穌咧係一個信任嘅起點嚇。所以耶穌話咧即係教會建喺呢個磐石上邊，你係揸住個天國嘅鑰匙，其實係一個嘅起點，而唔係一個終結時一個嘅獎賞。咁第四咧就係咧鑰匙係對教會群體嘅託付，亦都係對其他帶領者嘅責任。咁馬太福音嘅第18章第18節就提到咧，捆綁同埋釋放權柄係俾整體教會嘅，顯示出咧呢個唔係單係彼得個人，而係門徒群體嘅權柄嘅象徵。因為俾我哋每一個嘅信神嘅人，我哋都係着一個嘅屬靈嘅權柄而係彼得係代表門徒，亦都係代表未來教會喺地上實踐天國嘅職責。咁咧，所以嗰個結論咧，點解耶穌將呢個鑰匙交俾一個認識唔完全嘅彼得咧？咁呢個其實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嘅責任，一個嘅託付嚇。咁而第五點就係到耶穌係基督，永生神兒子，呢個嘅認信咧，就已經咧係所有教會存在嘅共同嘅核心價值。彼得口中講出嚟，由耶穌親自嘅確認，咁呢個就係嗰個嘅根基嚟嘅，根本就係冇一個教會唔認耶穌基督為主嘅。即係換句話講，每一個教會佢哋嘅核心嗰個嘅價值就係耶穌係我哋嘅主，係基督。